喂，聽講你想換歐類 SUV 喎，但係又心大心細，今日帶你睇兩部精選，睇完片再諗。首先我哋睇下呢部2023年嘅 Benz GLC 300先。零手車仲新過新界啲空氣啊！究竟36萬8買到啲咩？除咗條匙之外，梗係買到個 Burmester 頂級音響，喺車度聽歌就好似開緊 concert 咁。仲有360鏡頭，泊位完全冇難度啦。最正係有 EQ Boost 加持，起步快，反應爽，加上佢個豪華氣氛燈同埋大天幕頂，帶女仔睇星星，簡直係浪漫到爆啦！你明嘅。你中意有型有款？呢部2022年 Audi Q3 Sportback 就一定係你杯茶，賣緊16萬8咋。雖然佢係一手車，咁但係勝在有 Sportback 嘅斜背設計，咁啊側面睇梗型到冇朋友啦。1500cc Turbo 引擎配合輕混能，慳油得嚟又有力。入到車廂個 Virtual Cockpit 數碼標板，科幻感爆棚啊！加埋 CarPlay 同埋 Keyless， 絕對係年輕人嘅標配。哇！仲有電尾冚啊！嗱，想大方得體又有極致享受呢，我就肯定會揀 GLC 300啦。咁但係又想輕便慳油、流線型格，咁 Q3 Sportback 一定唔會輸啦。嗱，呢兩部你又點揀呢？不如落嚟九龍城汽車展銷館睇下現車先再決定啦。